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達摩賽馬頻道啊！今期達摩賽馬懶有料咧，仍然係會為大家繼續做功課，揾啲懶馬出嚟嘅喎。好開心啊！上次報一報喜先，俾三隻馬有齊晒喎。分別係上次嘅3場3號咧，堅多夫啦，有3.6倍嘅位置啦。7場4號嘅好好戀愛啦，上次都有3.3倍嘅位置嘅，排第二啦。最後尾嗰場8場2號嘅春風萬里，直情 V 埋添啊！所以我哋咧。有啲朋友仔回圖啦，跟住我哋買啦50蚊注3串7嘅位置，350蚊本金，贏咗3000幾蚊嘅。以下呢張飛就係啦，可以睇睇喎。好開心啊！希望大家繼續可以跟住我幫大家繼續去揾啲冷馬出嚟，然之後加埋你哋嘅心水投注策略，我哋一齊贏大錢，好冇？好，同時間咧，我哋個頻道啦都好開心啊，已經加到去250個人㗎啦。所以我哋咧乘機咧就諗住可能做個 giveaway 嘅，送少少嘢俾大家啦，一個少少心意嚟嘅。以下條片咧就會係我哋今次送嘅 giveaway 嘅禮物啦。想參加嘅朋友仔咧，可以歡迎喺呢條片下邊留言啦。留言我想抽獎咁樣，我哋就會喺下期拍片之前咧，就會做個抽獎嘅。然之後咧抽中嘅朋友仔咧，我哋就會寄嗰個呢隻達摩公仔俾大家噶啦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睇睇今日會俾嘅馬匹係乜嘢啦。首先咧，今日我哋會俾嘅馬匹咧係呢隻9場1號新意馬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同場咧最大機會會熱門咧，係呢隻堅有利嘅。因為咧佢其實係有近績啦，又係布文騎啦，大多機會全部都係佢熱晒㗎啦。其實都因為今日而家我錄片嘅時候係禮拜六嘅12點啦，所以其實佢就啲賠率未穩陣嘅，但係我預計呢隻堅有利將會係大熱門嚟嘅。當然而家現時咧就係呢個假面騎士啦。其實由於咧，我哋呢個節目咧都係主要揾啲半冷啊，或者一啲冷馬俾大家去做一啲拖腳啊，或者甚至乎買一啲 pace 過關嘅。我哋都係唔會揀啲熱門俾大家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哋就揀咗呢隻1號嘅新意馬啦。呢隻馬孭住個頂磅騎，其實咧呢隻馬咧都係跑1600噶啦，1650噶啦，佢都係勁噶啦呢隻馬。上次跑過一次1200啦，但係其實之前嗰啲全部都係跑1600嘅，係啦。其實可能你哋會有啲疑惑喎，喂，呢隻馬咁重磅會唔會養唔起㗎？會唔會好似上次賽馬日咁，有幾隻熱到辣手嗰啲機會熱馬都贏唔到啊？因為贏完加到重磅養唔起啊，輸晒。譬如嗰啲銀翅勇士啊、年年幸運啊、過百呢隻啊，杜月橋呢啲咧都係衰晒嘅，係啦。但係其實呢隻馬咧，你睇翻佢上季啊5月尾嗰陣咧。佢都係孭緊個135頂磅嘅，由頭放到落尾嘅。所以其實呢隻馬咧，孭重磅嚟講，對佢嚟講亦都唔會話太高難度，即係至少係證明過嘅馬咯，就唔係一啲可能淨係贏親都係輕磅馬咯。即係其實佢重磅都係試過證明過贏過嘅。另外咧，其實佢最近呢一課試習啊，都係試得相當之唔錯嘅。其實11月21號呢一課試習咧，佢都係試得相當之鬆容嘅。我哋睇下，嗱，呢個第白二鼻梁嘅新意馬，前面頭二呢隻咧，橙色呢隻咧就係佢啦。彈出，同前面嗰隻馬一路帶翻嚟啦。其實佢彈甩後邊嘅馬匹咧係相當之遠嘅。其實佢都騎得相當之鬆容嘅，你睇下。去到最後尾呢個位置，其實佢都係就咁放鬆去騎，但係其實後邊啲馬係追都追唔到咯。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個勢係幾有準備咁樣嘅呢隻馬，同埋加上咧開季以嚟咧一直都係希威森騎嘅。我哋可以睇翻啲記錄咧，全部都係希威森騎開嘅。上季就賓拉利騎過啦，但係呢幾次全部都係希威森騎嘅。加上近期其實希威森咧同阿廖康明合作咧都偶有佳作嘅。佢哋嘅戰績都相當之唔錯啦，所以我覺得咧，呢一隻馬我哋可以不妨試下佢，博佢仲有貨喺手啊。同時間咧，其實我覺得呢隻馬就應該都係三班唔係佢噶啦，三班都留佢唔住噶啦。學張家輝嗰幅圖，耶穌都留佢唔住嘅，真係三班都留佢唔住嘅。所以我覺得佢呢隻應該係會上到2班啊，徘徊喺呢啲位置。好，即刻講第二隻心水爛馬啦。第二隻心水爛馬咧就係呢個7場3號嘅運來五寶啊。大家有睇過我嘅台咧都有介紹過噶啦，見到呢隻馬紅色字都知咩料噶啦。
冇錯，咁佢就係我之前做功課嘅跟進碼嚟嘅，咁啊提醒我下次出賽嘅時候一定要留意翻佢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嗰陣時就剔咗啦，咁做咗啲 mark 咗啲筆記啦，所以下一次紅色字咧，咁佢又會提我，哇呢隻馬又出賽啦。咁啊呢隻馬我哋睇翻啦，其實上一次咧佢跑第二，但係其實佢係一隻好冷嘅冷馬嚟嘅，係42倍爆冷走咗入條正挑嘅，跑第二。咁啱啱輸咗俾呢個同場嗰隻星火燎原啦。咁啊呢場我哋都係跑翻嗰啲老對手，都係跑翻星火燎原，但係佢哋嘅家邦有啲唔同嘅。咁我接住落嚟會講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星火燎原上次贏完佢之後咧，就加咗3磅嘅。咁啊，今次孭咗個頂磅啦，上次132啦，咁啊，今次孭翻個135磅啦。咁但係我哋呢隻運來五寶咧，上次咁樣衝翻嚟都係加咗1磅啫。咁咧，我哋睇一睇翻上次條片咧，其實點解呢隻馬我會揀佢有幾犀利咧？呢隻馬其實上次咧，呢隻馬真係衝得好犀利嘅。咁啊，佢上次都係抽到個九檔啦，咁同今次一樣啦，都係抽咗個九檔啦。咁其實照跟翻上次咁樣跑，我覺得估計都冇乜錯嘅。嗱，你可以睇翻啦，早期其實佢係落後喺後邊嘅，但係最後呢直路呢隻咧，外邊紅色呢隻咧，一嘢殺翻上嚟，佢一次過係追翻7個馬位咁多嘅，所以佢後勁嗰個衝勢，你睇下。一嘢衝翻上嚟，衝到個第二啊！佢頭先開始一路去到最尾都係包，一路去到直路之前咧，其實佢都係包尾嗰隻嚟嘅。但係衝翻上嚟直路嘅時候，殺翻上嚟，殺咗7個馬位咁多，一嘢追7個馬位，攞翻個第二嘅。咁所以其實咧呢隻馬咧，上次都係令我好有印象啦。咁啊，所以同自己講，下一次出嘅話，一定要留意翻呢一隻馬。咁啊，同時間咧，其實呢隻馬咧，上次嗰個檔位同今次個檔位都係9檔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只要沿用翻上次嘅策略咧，甚至乎其實有陣時泥地咧，外跌跑翻嚟嗰啲，通常都有少少驚喜嘅，因為可能入邊啲地都會踩爛晒，咁啊外邊啲地殺翻上嚟，睇翻嗰個場地嘅影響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哋今次係都會揀翻呢隻運來五寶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啦，咁啊希望大家繼續subscribe 我嘅片啦，咁啊睇我啲片啦，share 俾朋友仔啦，咁啊希望可以繼續為大家贏錢嘅，咁啊為大家爭取盈利嘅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